Hello，大家好。呢條片特登拍俾我老婆睇嘅，因為佢早2日話佢想睇下我夜晚如果食 microwave food 係食啲乜嘢，咁所以呢，大家可以睇到呢，就係呢2包啦。等我 zoom 一 zoom 俾大家睇睇。好啦，今晚開餐就會食呢2盒，因為今日比較肚餓，所以食多少少嘢。上邊嗰個係 roast beef， 下邊嗰個係印度咖喱，兩個都係喺 Park and Save 買嘅，咁都唔平㗎。咁個 roast pork 上2日食過就超好食，今日試下個 beef 啊。咁今日下邊個咖喱又未試過嘅，咁一陣間叮完之後再俾大家睇一睇。好，首先試咗個咖喱，有咖喱牛油飯同埋個 lamb 嘅麵包，真係好食，可以再買嘅。